影埋塊鏡先。望嗰邊啦。邊度邊邊啊？有打直有打橫。係咪有兩個場館㗎？係有兩個展館㗎？你兩個展館㗎有？聽唔到。唔係兩個展館㗎？冇㗎啦。你話咩嗰個？ 120蚊連埋頭先食嘢嗰個。哦，就係佢應該仲有一個展館嘅，但係咧，佢個展館咧就執咗啦，有一都係影個。埋展。啱啊，影埋嚟啊，一齊啊！四個。四個，五個，嚟一齊玩嘢啊！借用我啊！得唔得？OK。亂影啊，亂影啊！下邊有嚟，頭先咁。你呢個啊，嚟地下，地下。我快啲啊！呢度。喺地下。地下喂。嗰度有個4個位乜，一人都影。係咩？一個你得帶我哋單拍位。下位過嚟，過嚟呢度，過嚟啊！拍位。影相啊！我背著對，快啲。排都背著。拖住手。除咗我，揸一隻。係，都得，你拖佢。捉住啊，表哥，企好啊！你個頭啊，冇遮住人哋啦，會走光咯會。佢就望地下，望地下。揾翻自己個頭。得。咩啊？而家都冇人啊，全部影，而家都冇人。自己影自己啊！自己自己。我哋自拍啊！趴位。你影緊咩啊？走啦係嘛？差唔多啦。唔係，我哋問下老細影夠未先？影夠未啊？嚇？唔緊要啊，你中意影咪再影咯。你咁樣影都幾好啊，你影得。哇！係啊。喂，阿平，兩個阿平啊，你係咪啊？拍喺度啊？行後啲。喂，呢度得喎，擰過嚟。行後啲啊，唔使一定要黐埋埲牆嘅。快啲瞓！哎呀，唔好瞓啦。擰過嚟啊！喐啊！喐下啦，冇喐過。得，你睇下。過。知唔得？做唔到係嘛？算啦，唔影。佢俾錢嘅位，係咪有兩個啊？係咪有兩個㗎？嚇？點解我影到你唔影到啊？